嗰年期前後啊，好多人都話懵懵整整，仲要屈住咧。媽，點解我見你咧日日都咁開心，細聲講大聲笑，仲要咁滑水啊？有咩技巧㗎？好簡單嘅啫，你保持一個好嘅心態，人哋話你乜啊，你都聽唔到。得閒咧要調下我哋入邊副計，好多嘢啊都係要由內而外先得㗎，知唔知啊？飲玫瑰花茶呢個習慣呢，我已經堅持咗好多年㗎啦。點樣飲啊，都係有講究㗎。譬如啊，品種啦、搭配啦、焗茶嘅溫度啊，都有巧妙㗎。眾所周知啊，飲玫瑰花呢，就係飲佢嘅花青素同埋玫瑰精油喎。而蜜紅玫瑰嘅花青素呢，係數一數二㗎。通常呢，佢有兩種製法㗎喎，一種係直接烘乾嘅，有一種呢係零下40幾度凍乾㗎。凍乾嗰啲呢，係保留咗佢入邊大部分嘅好嘢同埋香味。嗰啲花瓣呢，係玫紅色為主嘅喎，聞落去啊，好自然嘅花香味，而且好持久噶。沖茶嘅時候呢，就咁放一朵落去就夠晒噶啦。心情唔靚嘅時候啊，沖翻杯睇到啊，心情都靚好多啦。嗱，呢個咁靚嘅蜜紅玫瑰呢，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今日咧分享幾個秋天嘅花茶搭配：玫瑰花圓玉紅棗杞子、玫瑰花桑葚黑杞子。秋天咧係比較啱菊花噶噃，我哋可以搭埋杞子一齊焗個茶。記得啊，用70-80度嘅水就 OK 噶啦，吸蓋焗佢5分鐘咁就 OK 啦。嗱，如果用得太滾嘅水咧，啲好嘢都蒸發晒噶啦。哇，你睇下呢個蜜紅玫瑰沖完出嚟幾大一朵。哇，好香嘅花香味啊！平時上班唔得閒煲湯嘅姊妹啊，用個玫瑰花嚟焗茶咪方便咯。特別係經常俾老公激到扎扎跳，工作生活壓力又大喎。嗱，姊妹們唔好成日屈屈埋埋啊！呢個視頻啊，記得收藏啊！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